嗰個20歲嗰個女仔咧，就最後尾要做咗截肢嘅，就喺隻右腳嘅下部就做咗截肢。但係佢哋嗰個生命力好強，佢由要2隻叉到1隻叉，跟住佢可以自己行動。後來咧，我哋喺醫院度有一幅牆啊，佢係企到單腳喎，係畫咗一幅畫出嚟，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鼓舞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澤醫對話，我係馬 Sir。呢一集咧，好榮幸我哋邀請到我哋嘅師傅嗇色園黃大仙慈監院李耀輝榮譽院士，加埋我哋嘅好拍檔嗇色園董事會嘅董事、醫療委員會嘅副主席蕭德華醫生，一齊去主持呢一集嘅澤醫對話。今日咧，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無國界醫生歐耀佳醫生上嚟同我哋傾偈，一齊做分享。嗱，我相信咧，大家都好有個好奇嘅心，喺你照顧病人之中咧，咁你有邊一段時間咧，令到你有一個比較深刻嘅印象咧？講起喺加沙咧，我覺得有2個故事，我都覺得好值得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24年9月嘅時候，就去照顧一個女仔，佢22歲，佢當時屋企就俾人炸咗，佢同佢姐姐2個咧都身患受傷，咁但係嗰個20歲嗰個女仔咧，就最後尾要做咗截肢嘅，就喺隻右腳嘅下部就做咗截肢。但係佢哋嗰個生命力好強。過去我一路都就同佢聯繫，佢一路俾啲信息我話俾你聽，點樣去做運動啦，點樣配翻個假腳啦。佢由要2隻叉到1隻叉，跟住佢可以自己行動。而最重要咧就係佢過去2年喺打仗，佢自己又受傷咁困難嘅時間，佢係完成咗佢一個學業會計嘅課程。咁呢個係我好深印象嘅。咁另外一個故事就係最近呢次我去加沙嘅時間，咁呢個女仔係19歲，佢屋企又係俾人炸咗啦，佢2個哥哥，佢媽媽過身，佢自己又係隻腳受傷得好緊要咧，做咗截肢，直情係喺呢個膝高上邊係好高，佢做咗截肢。咁我仲好記得初頭個女仔都係幾靜下，唔係好出聲。後來即係都係慢慢同佢溝通啦。咁後來知道原來佢好中意畫畫嘅，佢後尾咧就係用素描啊，係畫咗張相送翻俾我。後來寫咗一篇好有感情嘅一篇文章送俾我，就係話佢能夠幫佢可以抒發到佢嘅感情咧。就係畫畫，佢真係畫出嚟。後來咧，我哋喺醫院度有一幅牆啊，佢係企到單腳喎，係畫咗一幅畫出嚟。好似睇呢2個故事，喺佢哋喺咁困難嘅時候，佢哋都利用每一個機會去學習，佢哋去將佢嘅感情去抒發出嚟。呢個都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鼓舞。喺戰地行醫嘅時候咧，歐醫生，你每日面對呢啲創傷同埋生與死，你點樣去處理自己嗰個情緒咧？有時見到真係，哇！係咁多嘅傷者流血不止，正話你提到又有傷肢啊、斷腳啊等等。其實喺我哋一般市民嚟講咧，覺得真係好慘。但係你又要好積極地去幫佢哋，呢方面點樣去平衡翻咧？真係。咁當然會有一啲個案，我哋會遇到係會有唔開心嘅。我記得我有一次有一個細路女14歲嘅，係炸傷咗，我係第一次喊咗出嚟嘅。我就翻去手術室，我就即刻同我另一個同事，佢都係意大利嚟嘅一個手術室嘅護士，我即刻要同佢大家去傾，去抒發咗個感情，要話俾自己聽，人係有感情嘅，人係會有受傷嘅。但係我哋要知道，我哋要去識得放低，跟住我哋要做翻我哋自己應該做嘅嘢咯。歐醫生啊，其實咧你去咗咁多唔同嘅地方啦，經歷咗咁多前線工作之後咧，你對醫生呢個身份喺香港或者喺戰亂嘅地方有咩唔同嘅睇法啊？
其實我媽媽好早過身，我媽媽喺我11歲，我小學6年班嘅時候咧就腎病過咗身。咁當時我係應承咗媽媽，咁我會將來做一個醫生啦，咁希望可以幫到有需要人啦。咁樣即係我而家可以同媽媽講，即係我都能夠將我咁多年學嘅做嘅都可以做得到。喺香港當然我可以希望可以繼續去幫到其他人啦。而家我就會去將我啲經驗去傳承俾後生一代啦，同埋啲醫科生啦。咁亦都即係咁樣，就係話我係有一啲咁特別嘅經驗。咁事實上香港我諗唔夠10個外科醫生會有好似我呢啲咁多可以喺戰場上邊槍傷啊、炸傷啊呢類，係同香港我哋一般做嘅係好唔同。甚至乎你會周圍聽到啲槍彈聲啊、嗰啲無人機啊炸嘅情況，即係唔係個個醫生嗰個心理上可以承受得到嘅。個壓力好大啊！個壓力係有嘅。舊年我臨入加沙之前，我曾經同啲朋友都有分享嘅。有啲人話咁危險，點解你仲要去呢？咁樣，咁我自己都會自己同自己講：第一，香港有呢方面經驗嘅醫生唔係咁多；第二，你可以承受到呢個咁嘅壓力嘅，亦都唔係咁多。咁亦都感恩啦，就係因為我都退咗休，喺個經濟上邊我又冇咁大嘅壓力。嗰個仔咧已經大啦，佢亦都可以照顧自己，佢亦都承諾有乜事就可以照顧埋媽媽咁樣。我相信香港好多醫生都希望有咁嘅機會，有咁嘅能力去，但係佢哋可能限於好多限制做唔到。咁我覺得我有咁嘅機會，亦都咁嘅能力，亦都咁嘅際遇，咁 why not me？即係我會覺得係咁樣樣咯。咁我係好感恩我可以做得到。呢一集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。我哋今日真係好衷心多謝歐醫生同我哋嘅分享啦。喺戰火同埋動盪之中咧，醫療唔係淨係講技術嘅，更加係對生命嘅一種承擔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再次多謝歐耀嘉醫生今日上嚟同我哋嘅分享，同埋我哋都好多謝咧我哋嘅師傅咧，亦都百忙中咧抽時間多謝阿李監院同埋阿蕭醫生啦，嚟到咧係主持呢一個嘅節目嘅。咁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咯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支持我哋咧，繼續帶俾大家更多嘅健康嘅資訊。我哋下集見啊！拜拜。拜拜。